陳哥，魚蛋檔一開張你就買架 Rose 啦。唔係你估啊？啊？老老實實部車就唔係我嘅，係我朋友嘅。馬來西亞人咧就有個習慣嘅，唔理你幾有錢，有錢冇錢好，只要啲地方啲嘢好食咧，咁就點樣都嚟嘅。其實做人就係咁樣嚇，你邊度都可以去，乜嘢都可以玩嘅。大排檔我又可以食，高級酒樓我又可以去，當你能夠做到咁樣咧，呢個先係叫做人生嘅樂趣。咁到底玲瓏西都啲嘢好唔好食？我哋聽下啲食家點講啊！我哋都係食家嚟嘅，都為食嘢。我哋冇煮飯㗎。你同阿燦哥講，咁好生意點解要咁早收大？啲嘢好唔好食先？你話俾我聽。好食。點樣好食？叉燒好食，咖喱好食，魚丸又好食，價錢又公道。哇！最緊要係呢句價錢公道。鋪頭個名就會叫做玲瓏西都魚蛋檔。